好，黃毓民議員。多謝主席。嗱，嗰個更新事務工作咧，其實最緊要就係有啲具體嘅績效先得嘅。呢份文件咧，即係我哋睇到嘅，我哋睇唔到啲具體績效啊嘛。就算有嘅，都係好微嘅。嗱，譬如我舉個例，嗰啲所謂釋囚能夠重新去投入翻社會，可以更新，你一定係靠社會人士接納佢噶嘛？呢個已經係粵語殘片都做咗好多年啦，係咪？你始終行到出嚟，你唔請你或者歧視你，咁你就死得㗎啦，係咪？好多時個心理上邊都係會有問題嘅，好多重新犯法都係因為咁樣而嚟嘅，咁呢個已經係即係常識嚟㗎啦。咁但係我哋睇到呢份文件話向公眾推廣接納更新人士嗰幾個計劃，我覺得就好離譜喎，真係。第一個更新先鋒計劃，你只不過叫啲中學生或者啲同學明白唔好犯罪啊，大佬唔好吸毒啊，係咪？你叫佢哋認識嗰個所謂即係了解在囚人士嘅經歷，明白犯罪嘅禍害同手法嘅重要性，同你去接納呢啲更新人士有啲咩關係咧？請問，咁你咪又係喺度紙上要交啲即係嗱，我哋有做嘢啦咁樣。呢個更新先鋒計劃，你唔係去令到個社會更加去接納呢啲更新人士啊嘛，你係幫助啲青少年唔好去犯法啊嘛，了解犯罪嘅禍害，然後要坐監嘅，係咪？你呢度都係咁寫啦，大佬。另外嗰個綠島計劃又係讓青少年參觀島上推行禁毒及環保教育嘅綠島計劃資源中心，一大紮，我搞咗幾多次活動，幾多師生同埋社工參加過呢個咁嘅活動，咁咪點啊？咁同你呢個標題向公眾推廣接納更新人士有咩必然關係？請問係咪？嗱，我指出呢一點其實想講一樣嘢嘅啫，主席就係話，喂，你真係冇一啲具體嘅嘢啊嘛，做就恆常要做㗎啦，係咪？日日都要做㗎啦，呢個係懲教署嘅工作嚟㗎啦，係咪？入邊都有機構，出邊又要同啲有關嘅機構聯絡，同啲 NGO 不嬲都係做緊嘅。咁個具體嘅績效咧，大家最關心嘅就係佢點樣融入社會，社會會唔會接受翻呢啲人，係咪？當然你喺入邊訓練咗啲技能出嚟，容易揾嘢做，係咪？咁呢個亦都係個好處啦，係咪？你提到會為啲在囚人士提供工業職業訓練，但係有啲工種，喂，製衣紡織仲有人做咩？香港係咪？你都要定期去檢討下呢一啲訓練，係咪？你而家建造業最缺人嘅，紮鐵工人又唔夠，其他呢啲你要有針對性先得㗎啦。搞嗰啲訓練就唔係行禮如儀，我哋有做啊呢啲訓練，我又同職訓局又有合作，諸如此類冇用㗎喎。你一定要配合嗰個社會而家實際情況，係嘛？服務業啦，係咪？而家呢啲建造業最需要人啊嘛。黃議員，你啱忙一陣，未聽到佢前邊嗰部分。好啊，咁啊俾1分鐘佢答啦。係香港問題其實好簡單，係嘛？一個就係你點樣先至去向公眾接納，即係推廣接納更新人士。你而家現有嘅做法係做唔到啊，我覺得。係嘛？第二就係話你去訓練啲人嘅時候，你係咪要適應嗰個即係而家成個香港嗰個發展？佢真係出嚟揾到嘢做先得。再補充下。多謝議員。我諗或者好快講一講咧，其實更新先鋒計劃咧，頭先我所講咧就係話我都希望就話社會唔同界別嘅人士就開始接納更新人士。咁我哋嘅接觸面唔係淨係商家，我哋最終係希望就每一個階層透過教育話俾你聽去接受更新人士。我哋成個計劃咧，咁我哋係會安排啲學生就去參觀我哋嘅院所，睇下個院所入邊嘅生活係幾咁艱苦。我哋3個目標嘅奉公守法、遠離毒品、支持更新。咁去參觀期間咧，我哋都會安排一啲現時在囚嘅人士，同佢做一個分享，就係話咧點解佢會犯法，點解會犯法。咁之後同埋如果去更新路上，唔係，我都唔想再聽你講啦。呢個喂佢點解會犯法？點解喺度？咁呢個都唔使講㗎啦。你教啲後生仔千祈唔好犯法啫嘛。但係你點樣接納佢啫？令到佢出嚟呢個計劃點樣令到個社會接納佢先得㗎？多啲。喂，啲細路去睇過佢，知道佢痛苦，我唔犯法啦，咪最多係做到呢樣嘢咯，當你做到啦。咁但係佢哋出嚟嘅話，喂一樣係俾人歧視佢，個社會一樣唔接納佢喎。你呢個計劃係咪啊？基本你都表達到，我諗佢都明白㗎。咁啊，